好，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哋嚟拍一個開箱。咁開箱就係開呢一個 Minecraft 嘅 Action Figure，就係 Steve 同埋 Enderman 呢一 set。咁大家見到咧，我呢個包裝係比較殘一啲啦。咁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咧，所以我喺網上面50蚊就買到佢翻嚟啦。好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咗箱先。好，咁個包裝咧，我哋已經拆咗出嚟啦。咁大家見到咧，有一隻 Steve 啦，有一個 Enderman 啦，仲有少少配件就係呢個 Enderman 嘅 Effect Parts 啦，跟住有一個係啦，應該係戒服箱啦，同埋有個附咗魔嘅十字弓，同埋一把 Steve 嘅鑽石鎬。好，咁我哋將啲配件咧就砌喺個人仔度先。好，咁話咁快咧，我哋已經砌好咗個人仔啦。咁大家見到咧，而家 Steve 嘅手上面有呢個十字弓同埋佢把鑽石鎬啦，同埋 Enderman 腳下面咧又有嗰個 Effect Parts 嘅。咁我哋再睇睇咧，即係 Enderman 咧隻手腳都可以喐得啦，同埋 Steve 都一樣嘅，係啦，手同埋腳咧都可以喐嘅。咁雙手咧可以拎住啲武器嘅。好嗱，我哋影個近鏡望一望兩隻公仔啦。好，咁隻 Steve 就喺度啦。咁隻 Steve 咧。係啦，手腳可以喐啦，然後咧佢膊頭呢個位咧可以伸出少少，咁係啦，然後做啲咧多少少嘅動作啦，係啦，然後條頸都係嘅，條頸咧都可以掹長少少啦，然後做啲臥高頭或者耷低頭嘅姿勢嘅。好，咁至於兩把武器咧，就係將武器上面個瓦位咧扣喺佢隻手上面，咁樣啦。扣喺隻手上面啦，然後係啦，把十字弓都係啦，係啦，一把附咗魔嘅十字弓，所以佢紫色嘅，然後又係放喺佢手上面，係啦，然後就做到佢喺遊戲入面好多嘅 pose 啦。好，跟住我哋睇睇隻 Enderman 啦，係啦 ，Enderman 咧就係有腳底有個 Effect Parts 啦，然後就係佢嘅本體啦。咁佢手腳咧係啦，都係喐得嘅，手腳都係喐得嘅。咁佢隻手咧就同 Steve 差唔多啦，個關節咧都係可以拉出少少，係啦。不過就冇 Steve 咁多嘅，拉出少少啦，咁就可以做少少姿勢啦。嗱，唔知可唔可以做到佢夾住一個 block 嗰個姿勢啦？好，咁至於條頸咧，就都同 Steve 一樣，都係拉得出少少嘅，然後就可以做啲臥高頭、耷低頭嘅動作啦。係啦，咁我就發現咧，隻 Enderman 咧其實就唔係咁適宜做啲兩隻手伸向前嘅動作，因為咧佢對手都幾重，如果我一放開手咧，佢會向前跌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咧都係做翻啲就咁企喺度嘅姿勢啦。好，咁我而家咧兩隻公仔咧都稍為擺咗少少 pose 啦。咁 Steve 咧就係行緊路咁樣啦，攞住把鎬同埋十字弓啦，然後 Enderman 就企喺度望住 Steve 啦。係啦，咁玩過呢個遊戲嘅朋友都知咧，喺中界入面咧，其實唔可以望啲 Enderman 嘅，同埋對付 Enderman 咧係用射擊類嘅武器係唔得㗎，咁通常都會用劍嘅。但係咧呢 set 嘅公仔咧，佢入面咧就冇劍喺度，咁所以如果要擺把劍落去咧，就要喺其他 set 度攞翻啲劍出嚟啦。咁我手頭上就得呢 set 啫，所以我冇劍喺手啦。咁所以咧就暫時將佢呢一 set 有嘅配件咧都擺晒出嚟啦。好，咁今日嘅開箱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咧，不妨俾個 like、訂閱同埋留言話俾我知，你想我下一次一齊開啲乜嘢，試玩啲乜嘢啦。